茶示範喎，大家可以過嚟台前圍圈欣賞喎。啲咪睇？本課嘅督察 Jenny。咁以下落嚟嘅環節咧，係由海灣搜查本課為大家準備嘅抽查示範啦。咁喺開始之前咧，等我簡單介紹一下海灣搜查本課嘅工作同埋歷史。咁其實咧，海灣搜查本課咧係自1975年成立到而家咧已經有51年嘅歷史啦。我哋由最初咧淨係100名嘅領館員，發展到而家咧已經係一隊超過100人嘅專業嘅領館隊員啦。我哋嘅搜查犬嘅種類咧係分為5大類嘅。咁喺防範恐怖活動方面咧，我哋就配備咗爆炸品搜查犬同埋槍械搜查犬，就喺唔同嘅出入境管制站去堵截呢一啲槍支彈藥流入香港，然後咧再配合埋鈔票、煙草同埋毒品搜查犬嘅執法工作，去堵截一啲犯罪集團嘅資金來源，嚟到去協助部門維護國家安全，維持香港嘅繁榮安定。咁究竟我哋嘅狗仔聞到違禁品嘅時候係有啲咩反應嘅咧？相信大家咧都好想知道同埋好想快啲見到佢哋。咁以下落嚟嘅環節咧，我哋就有2個嘅抽查示範咧，去模擬翻我哋平時嘅日常工作。咁喺開始之前咧，我就想邀請5位嘅現場觀眾咧嚟到台前，你哋要唔驚狗嘅，咁請同事幫我解下佢。係啦，嚟到台前咧，一字排開咁樣，拎住我哋同事派俾你嘅腰包，去模擬一下咧扮入境旅客。大家可以隔開少少攞住個腰包，我哋咧就模擬翻咧準備入境香港嘅情況。佢會俾我哋走㗎。咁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咧就邀請我哋嘅領犬員阿朗同埋佢嘅狗仔 partner Mion 出場同大家打個招呼先。Mion 咧係一隻8歲嘅拉布拉多尋回犬啦，佢而家就同佢嘅領犬員阿朗就負責咧喺機場嘅多邊式工作，平時咧就係負責搜查你啦。多問同埋旅客嘅工作嘅。咁究竟旅客身上邊有冇違禁品咧？阿朗嘅可以開始啦。大家都見到啦，阿朗好專業咁樣咧帶住 Mion 去進行抽查，而 Mion 咧亦都係好興奮、好積極自發咁樣咧逐個旅客咁樣去抽查，唔會放過任何嘅窿窿罅罅，冇任何嘅違禁品咧可以逃得過佢個鼻。好，阿朗有冇發現？冇發現。好，唔該曬阿朗同Mion。係啦，咁為咗咧令到現場觀眾可以睇到我哋嘅狗仔聞到違禁品係咩反應咧？我哋之前咧已經安排咗咧記者咧去辦理毒品。咁而家咧我哋邀請我哋嘅高級官員阿 Mac 出場。咁阿 Mac 咧陣間咧就會混入旅客入邊。咁大家咧一陣間咧一定要細心留意睇下我哋嘅搜查犬聞到毒品嘅時候係咩反應。呢個已經好興奮啦。好，阿朗 Ready 可以開始啦。同樣地啦，阿朗咧好專業咁樣咧帶住Mion去進行搜查。咦，睇嚟佢對阿 Mac 嘅行李好有興趣喎，仲坐低埋。呢個時候阿 Mac 竟然逃跑，仲撳低埋個肩。阿朗同Mion即刻截住佢，Mion仲坐低埋，阿朗亦都舉手示意有發現。我哋俾啲掌聲Mion。呢個時候咧，我哋嘅同事咧就會俾條毛巾Mion同佢玩拔河遊戲咧嚟作為獎勵嘅。咁究竟頭先Mion佢聞到啲咩咧？我哋一陣間再揭曉。但係頭先阿 Mac 咁緊張上出場同大家打個招呼先。Whistle 咧係一隻4歲半嘅史賓格跳犬啦，佢而家咧就用佢嘅領犬員 Christina 咧就喺落馬洲嘅當機，平時咧就負責搜查貨運嘅工作嘅。咁 Christina ready 嘅可以開始啦。大家都見到啦 ，Christina 咧好專業咁樣帶住 Whistle 亦都係一馬當先咁樣去進行搜查。咦？呢個時候佢坐低咗 Christina 亦都係舉手示意有發現。同樣地咧，我哋嘅搜查員咧就會得到一條毛巾，我哋嘅同事係會同佢玩拔河遊戲咧嚟作為獎勵嘅，我哋俾啲掌聲Whistle。咁究竟頭先Mion同埋Whistle佢哋揾到啲咩咧？我哋而家咧有請我哋嘅同事打開個腰包睇下先。原來腰包入邊咧係有1細包嘅大麻樣本咯。其實咧任何嘅毒品咧，我哋都唔應該去接觸，唔應該去嘗試啦。大家都睇到，即使係咁細包嘅毒品咧，我哋嘅狗仔咧都係好輕易咁樣聞到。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抱住一個僥倖嘅心態以為冇事啦。況且咧吸毒藏毒咧係一個好嚴重嘅罪行，我哋一定要遠離毒品，向毒品說不。好，咁究竟個行李？
歌奇賦予。原來係一世盒嘅絲波爆炸品樣本啊！原來我哋嘅 Wizard 係我哋嘅爆炸搜查犬，爆炸品搜查犬，佢哋仲識聞唔同嘅爆炸品成分。我哋俾啲掌聲 Mion 同 Wizard，佢哋真係好犀利啊！亦都而家就咁多位現場觀眾啦，唔知道咧我哋派啲腰包咧，仲有冇其他違禁品咧？不如大家打開一齊睇下。大家拎出嚟禮物嚟嘅。違禁品就冇啦，不過為咗答謝大家咧。